大媽子食煙，跟住就擺低直接揾呢咁個。一早7點幾8點嚟到西九高鐵站，就係參加一個潮汕團，1900蚊，唔知中唔中伏，因為冇辦法啦，同啲親戚一齊嚟，一定係跟團比較穩陣。今次我哋一行8人報咗呢一個潮州風情話高鐵保證入住2025最新開業希爾頓酒店嘅美食純玩3天團。潮汕站啊，到咗咧，準備跟呢個咁可愛嘅導遊哥哥帶我哋食第一餐古早味潮菜宴。大隻蟹！哇！呢度幾多生猛嘅海鮮，不過團餐冇包嘅。歐派埋你，又得啫。好味啊！啱啱食完第一餐團餐，啲嘢食都係團嗰啲嘢食啦。咁啊，標榜話美食團啊，但係暫時第一餐都普普通通。唔知個團服唔服啊？暫時服咗少少。潮汕呢度㗎，呢度我哋叫做咩？一個寨子，一個城。買緊啦！香港好耐都冇呢啲嘢嚟嘅。嗰個阿叔係咁樣食煙，跟住就擺低直接揾呢一隻手指咁個餅嚟俾我食。我豁出去，我心諗算啦，豁出去。都係一啲紀念品嘅商店啊！呢個龍華古鎮咧，全部咧成個鎮都係一啲官邸啊！聽個導遊講咧，就係嗰啲考狀元啊、功名啊嗰啲人咧住嘅。你都睇到呢啲咧，就係真正喺解放之後我哋親手畫嘅，即係喺門口嗰度一個人個畫像。呢個人物咧就係我哋手製嘅花生糖啊！今次咧，我哋嚟到潮汕歷史博物館啊！經過上次成都單嘢，我都有晒心理準備㗎啦。好多人啊，睇唔到嘢啊，咁我希望今日可能冇咁多遊客，唔知會好少少啦。潮博中心咧，一共就有5層。咁我哋今次個團咧，只會帶我哋去一個民族展區嗰度參觀嘅啫。今次個博物館咧，終於咧冇乜人啦，好舒服，行得係因為完全冇乜嘢睇嘅，所以咧我都轉咗陣。因為個博物館實在太流嘅關係咧，即刻上高德睇到呢間城村茶店啊！想揾翻一啲茶店咧，係嗰個地區先有嘅，好似上次成都咁樣。見佢咁靚，過嚟試下啦。跟住環境 OK 喎。謝謝。sorry， 謝謝。哇 ，thank you。佢咧整到好似係專業賣茶咁，其實係上嗰啲奶茶都幾好飲嘅，好得意啊！裏面有個電視嚟㗎，介紹緊佢點樣整嗰啲茶底啊，有呢啲打卡嘅位置，幾好喎！好正喎！因為咧佢啲合桃咧超級多咯，好濃啲味。我呢個係鴨屎香奶茶。我平時飲鴨屎香啲茶都唔係好濃嘅嘛，呢個超濃喎，一飲，好好。嚟晚餐就係食呢間，呢啲都係屬於團餐，潮人滷水鵝啊！嚟到潮州梗係食滷水鵝啦。哇！鵝腎我哋今日嘅團餐咧就係食呢一個獅頭鵝宴啊！呢啲咧就係嗰啲滷水鵝肝，仲有呢一個滷水鵝蛋，好大隻嘅，睇我隻手就知啦。
呢啲就係滷水鵝肉，但係呢個鵝肉切得咧極其幼啊，咁幼細，好似嗰啲鴨絲咁咯。其實潮州係興咁食嘅啫，有冇話知？而家咧夜晚咧就帶我嚟呢度睇雙子橋。咁咧呢個江邊咧全部都係嗰啲，都係呢啲 souvenir。其實呢啲，我覺得呢啲 souvenir 都係似廟街嗰啲 friend 咯。7:7，要等到8點鐘咧，先至睇呢個江邊話會着燈，圍住全部都係人，睇到個景都有啲困難 ，feel 到成單嘢。今次我哋入住係希爾頓惠庭酒店啊，但我 feel 到成單嘢，呢個希爾頓並非我哋心目中嘅希爾頓啊，佢咧影落去好似普通精品酒店咁樣，就有大堂係落去，就唔似真係 Hilton 啦。咦？原來真係 Hilton 喎，估唔到喎，點解個樣咁簡陋嘅？今次有 room tour 啦，呢個頭先誤以為疑似希爾頓酒店，點知真係希爾頓。房咧靚嘅，入到嚟真係似希爾頓啊！頭先個 lobby 真係簡陋到咧不得了，依家咧咁望就差唔多啦，似啲樣啊！嗱，有 sofa， 跟住再參觀埋個洗手間，呢度咁個廁所就真係似翻啲國際品牌，跟住都係乾濕分離啦，都好大畫出 ，OK 喎。呢度仲有個飲嘢嘅地方，小嘅吧台仔有微波爐，乜都有。頭先咧呢個吧台咧，我以為呢一個係爐頭定垃圾桶唔知咩啦，啤開原來洗手盤嚟嘅喎，仲可以咁樣咬嚟咬去喎，哇好得意喎！咁樣一折疊咗喎，咁都幾好喎，可以一個人喺呢度化妝啦，有人可以去廁所啦，就一開二啦個廁所，哇 OK 喎，好啦 ，room tour 完畢。